本港最新失業率升至3.9%，創近3年新高。政府話經濟擴張會為職位增長提供支持。有學者認為喺經濟轉型嘅過程中，有啲人配合唔到市場嘅要求而揾唔到工作，要加強再培訓支援。點樣令到呢啲失業嘅人士係能夠可以重新係在職呢？咁都牽涉到幾樣嘢啦。第一個方法就係增強翻經濟活動，令到呢個市場多啲新嘅行業出現啦，多啲新嘅就業崗位出現啦。另外一個更加重要嘅就係話呢，因為可能係有啲失業嘅人士呢，可能佢哋嗰個嘅學歷啦，或者佢哋個技能啦，係滿足唔到一啲嘅其他行業嘅要求。咁如果你叫佢轉型由 A 行轉去 B 行嘅話，佢都要學習新嗰個 B 行嘅行業嗰啲嘅技能㗎嘛。咁所以喺呢一個嘅再培訓啊，提供一啲嘅實習嘅機會咧，就變得係重要咯。佢話畢業生投入就業市場係拉高失業率嘅因素之一，預期未來失業率有機會突破4%。